歡迎大家收睇 BizBuzz。我哋呢個全新嘅頻道將會為大家提供各種各樣嘅商業資訊同埋各類型嘅經營理念。我哋希望幫助本地嘅企業拓展生意網絡，同時鼓勵創業精神，並且將一啲有創意、有特色嘅企業衝出香港，走向世界。近年社會經濟環境不穩，都市人嘅心理健康亦都漸受關注。到底我哋點樣先可以放鬆到自己？新興科技又幫唔幫到手呢？我哋今日好榮幸邀請到 Peter， 樹洞香港嘅創辦人，講下關於心理學嘅重要性，同埋科技點樣影響心理學呢？多謝你 Fraser， 咁我哋不如坐低一齊傾啦。好啊。Hello Peter， 近年心理健康咧就越嚟越受關注啦。咁特別係疫情過後，全球經濟不穩，對我哋都市人嘅心理健康有咩影響呢？其實，同埋樹洞香港又點樣可以幫到大家呢？Fraser， 多謝你訪問我。我覺得其實如果你睇下全球啲人對於精神健康嘅睇法，的確係變咗好多嘅。即係我諗有幾個因素啦。全球個政局不穩啦，疫症嘅因素，其實我覺得令到我哋意會咗一樣嘢。就係嗰種安穩嘅日子咧，其實未必係必然嘅。而我會覺得我哋過去嘅人生規劃啦，或者例如你點樣 plan 自己啦，係好 based on一個 assumption， 就係其實啲嘢係會安穩嘅。咁而我哋發覺呢個咁樣 assumption， 當佢被挑戰嘅時候咧，我哋自然會有一個迷茫嘅時候，諗緊其實我哋應該點樣過我哋嘅人生，我哋可以追尋嘅意義。係啲乜嘢咧？樹洞香港咧係一間喺香港嘅社會企業啦。就係身為一個喺社會嗰度生活嘅都市人啦。其實我哋係迎接住方方面面嘅demand。我哋有家庭壓力，有工作壓力。有時候我哋個人內心嘅聲音會俾人淹沒嘅。而作為一個行家，我相信心理學嘅力量，所以我希望透過咧呢間公司去令到心理學成為香港人，以至係全世界嘅思想裝備。依家科技咁發達啦，例如 AI 啊、機器學習啊等等啦。咁樹洞香港都啱啱出咗個心理健康嘅 App， 都應用咗 AI 嘅功能喺裏邊。可唔可以同大家講解下其實係點樣用嘅呢？可以啊，多謝你問起 MyFirst App， 係一個應用人工智慧，我哋稱之為心理科技嘅 App 啦。咁顧名思義係融入咗心理學同埋科技嘅兩個元素嘅。而佢嘅幾個重點功能，其中一個係包括 Forest Mind 啦，係一個 AI 對話嘅工具箱。咁你可以同佢討論唔同類型嘅心理學話題啦，包括例如點樣更加好咁樣去制定一啲計劃，去破除一啲糾結或者準備一啲重要嘅對話等等。咁我哋從來唔覺得 AI 咧係可以完全取代心理治療嘅。咁但係 AI 我會覺得係一個幫助你去運用心理學智慧啦，同埋養成反思習慣嘅好工具。咁至於喺個設計嘅 App 嗰度啦，其實有兩個重點我哋好重視嘅。第一個係嗰個私隱，同埋第二就係安全啦。咁或者我講咗私隱先啦，就係你可以想像到，當你去用一個咁樣嘅 App， 你可能會同佢講好多對你嚟講係好私密嘅資訊。咁所以我哋係好小心去保護用戶嘅私隱啦。我哋係用緊 Microsoft 嘅 AI 技術嘅。咁 Microsoft 有佢哋自己嘅私隱政策去守護佢哋收翻嚟嘅資料啦。咁但係我哋亦都留意到，就係例如喺 Microsoft 嘅私隱政策入邊咧，其實 Microsoft 都會將用戶嘅信息去留30日嘅，即係佢哋會 store 會睇到啲資料啦。咁點樣進一步保障我哋嘅安全咧？就係其實我哋有個中介嘅 server 咧，我哋會匿名化晒啲 user send 俾我哋嘅資料。於是 Microsoft 咧就淨係睇到樹洞香港 send 咗一啲咁嘅信息俾佢，佢就唔知邊個打邊個嘅。咁而當啲信息喺 Microsoft 嘅 server 傳翻去用戶嘅 device 嘅時候咧，我哋係運用咗端對端加密嘅技術。即係簡言之，個意思係乜嘢咧？就係連我哋都睇唔到個 user send 咗個 message 係啲乜嘢嚟嘅。至於喺安全性嗰方面咧，其實我哋都係好小心嘅，因為我哋都聽過啲新聞，就係話有啲 AI model 甚至建議啲 user 去自殺咁樣。咁我哋係要盡量去避免呢個情況發生嘅可能性啦。而我哋亦都做咗幾樣嘢去處理呢啲情況嘅。首先，我哋用嘅 Microsoft 嘅 model 本身係有一個安全嘅設計喺度啦，而且喺個 model 嘅前後咧，我哋加咗一啲叫 content filter 嘅東西嘅，就係假如個 model 真係突然失控啦，俾一啲危險嘅資訊，咁佢亦都會有另外一啲 model 幫佢把關咁樣。好多謝 Peter， 正如你咁講啦，人工智能都做到好大嘅幫助嘅。咁依家或者未來，人工智能又可以點樣改變心理治療呢個行業呢？
AI 人工智能又係咪真係可以取代人類嘅治療師呢？OK， 咁我可以開宗明義咁去講啦。我哋 MindFirst App 嘅目的咧就唔係取代治療師，我亦都唔覺得治療師能夠被完全取代嘅。咁但係部分取代得唔得呢？我覺得係有相當之大可能嘅。人之所以痛苦嘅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可能我哋唔小心跌咗入一啲思想陷阱嗰度，例如可能有時諗嘢會非黑即白，過分推論，諸如此類。咁呢個時候其實我哋值得問一個問題，就係由一個 AI model 幫你去 identify 呢啲咁嘅思考陷阱，同一個真人幫你去 identify 呢啲思考陷阱。有冇分別呢？而我想同鏡頭前嘅大家講就係 AI identify 呢啲思考陷阱嘅能力一啲都唔弱。咁但係最吊詭嘅地方係乜嘢呢？就係當你睇一啲治療療效嘅文獻嘅時候，佢哋其實有一個共識，就係話其實個關係係好緊要啊，甚至可能更加重要過個 therapist 係用緊乜嘢理論嘅取向。咁我會覺得呢個係一個 paradox 嚟嘅，係一個悖論。但係佢講到係乜嘢呢？就係始終有一啲嘢理論還理論，真人還真人，佢係冇辦法完全取代到嗰個關係嘅。換言之，我哋好難同 AI 產生同一個好似真人咁樣嘅關係。咁但係咁講係咪話 AI 完全冇價值呢？我覺得唔係，甚至係正係因為佢係一個工具形式嘅東西，而承載咗好多知識同智慧，所以我哋可以將佢當成一個每日反思嘅助手。一個幫助你去驅動自己做更加行動嘅工具，呢個亦都係 MindFirst App 想做到嘅嘢。我哋想像嘅未來咧，其實咧就唔係話大家淨係一人手執一部 MindFirst App，我哋就唔需要 psychologist。我想像到嘅係 psychologist 會更加好咁運用 MindFirst App 去幫助啲 client 去建立一個更加對自己更加深入了解啦，更加有行動力嘅 lifestyle。呢個先係我哋想做嘅嘢嚟嘅。多謝 Peter 今日嘅分享。如果你想知多啲，請 follow我哋嘅 channel 啦。我哋下次再見。